大家好，我係 Margaret， 歡迎收睇 Tangues Cooking Channel。農曆新年就到啦，團年飯當然係重頭戲，梗係要食得健康啦。今年不如搞新意思，教大家整3款用刀嘜健康零反式食油煮嘅特色 fusion 賀年菜，招呼親朋戚友，大顯廚藝。今次我會用刀嘜全新推出嘅高健零反式食油系列，零反式脂肪同零膽固醇，有純正花生油、非基因改造純正芥花籽油同粟米油3款選擇，從源頭出發，有助維持心血管健康，特別適合關注心臟健康同膽固醇人士。今集我先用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芥花籽油，教大家整川椒果仁焗黑毛豬扒拌麻辣豆豉醬。即刻睇下材料先啦。睇下點樣做法咯喎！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度今日有2塊好靚嘅黑毛豬扒啦，可以俾少鹽，去醃一醃嗰個係豬扒絲，兩邊咧都俾啲鹽落去，薄薄地一浸咧，可以鋪滿晒嗰個嘅豬扒面咧，咁就已經足夠噶啦。今日咧我就另外有一個嘅榛子咧，我一陣間咧就攞呢個豬扒攞嚟染咗呢個榛子面咧，先攞嚟煎。今日我會加一啲嘅花椒落去，分別有一啲嘅青花椒碎啦、紅花椒碎，我哋可以將佢撈一撈佢先。跟住咧，攞翻我哋嘅豬扒過嚟，咁啊先染少少嘅蛋汁啦，成塊染滿佢，跟住咧就可以擺落去我哋呢個榛子仁嗰度，兩邊咧都冚滿佢，最好咧輕輕撳一撳佢添，等到令到嗰個榛子仁咧可以黐實喺嗰個嘅豬扒表面，一陣間煎嘅時候咧唔會咁容易甩出嚟。今次咧我會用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芥花籽油，佢係由非基因改造嘅優質芥花籽精製而成，食得放心，氣味清香。零反式脂肪、零膽固醇，適合關注心臟健康同膽固醇人士，含天然維他命 E， 具抗氧化功效，減低自由基，不添加人造抗氧化劑。煎出嚟嘅黑毛豬扒咧係特別香噶。先將啲油燒熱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可以將我哋呢一個豬扒慢慢放落去。我哋先用一個嘅慢火咧，將佢一邊咧煎到佢開始有金黃嘅顏色咧，先至再反轉另外嗰邊嘅。好快咧，我哋兩邊咧都煎到嗰啲果仁金黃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佢拎翻出嚟，擺落個焗盤嗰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豬扒擺喺一個攝氏180度嘅焗爐，焗佢大概10分鐘到啦，到佢熟咧就 OK 噶啦。等緊豬扒出爐期間咧，不如用呢一支新升級 AXE Plus 3重功效洗潔精洗下啲污糟碗碟先啦。用呢支全港首創注入透明質酸嘅 AXE Plus 3重功效洗潔精，用後可以提升2倍水潤肌感。洗完碗雙手唔會覺得好繃緊，佢係 APG 配方，做到高效去油，輕鬆搞掂頑固油污，仲可以有效除菌 99.9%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可以預備我哋個麻辣豆豉醬咯。首先我哋俾3湯匙嘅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芥花籽油，啲油燒一燒熱咧，就可以先加我哋嘅洋蔥落去啦。炒一炒啲洋蔥，咁啊大概2-3分鐘啦。等佢開始聞到香味同埋軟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加埋我哋有啲嘅蒜蓉啦，同埋咧有啲嘅薑粒，爆一爆佢，等啲香味爆晒出嚟為止。等佢一陣間有香味之餘咧，亦當然令到你嗰個汁咧個層次味道更加豐富嘅。而家啲香味咧已經充分咧散發晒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先俾一啲嘅疲軟嘅豆瓣醬，輕輕慢火將佢爆啲紅油出嚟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加一啲嘅麻辣醬落去，爆炒一下，而家成間房嗰個味道真係充滿呢個麻辣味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俾一啲嘅豆豉落去，中意辣嘅朋友咧，可以自己咧就再俾一啲嘅指天椒粒落去添嘅，再俾少少嘅呢啲嘅白酒落去，令到佢嗰個香味咧即刻可以逼到出嚟。最後咧，俾少少嘅糖落去咧，做少少嘅調味。咁我哋呢一個嘅麻辣豆豉醬咧，亦都已經準備好啦。豬扒出爐，我哋攤10分鐘先，就可以攞出嚟，將佢切開細塊啦。最後咧，就可以淋埋我哋呢個嘅麻辣豆豉醬上去。哇！呢碟川椒果仁焗黑毛豬扒拌麻辣豆豉醬，外脆內嫩。黑毛豬扒外層包滿咗香脆嘅川椒果仁，配搭自製嘅麻辣豆豉醬，真係超惹味啊！今次用咗刀嘜高健零反非基因改造芥花籽油去炮製呢個創意賀年菜，新年就可以食得更盡興、更加健康啦！嗱，嚟緊2集咧都會用刀嘜全新高健零反式食油系列，教大家炮製其他刀嘜健康零反式 fusion 賀年菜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